我聽，轉佢俾邊個俾你咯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好，唔該唔該唔該。唔係啊，你話唔嚟啊，今日佢走嚟走去做咩得㗎？咁啊攞啲車費嚟嘥咩？真係，係咪啊？係。攞啲車費嚟嘥咩？嚟親都叫借錢嘅。咁咧成日遊來遊去，一日都有，一日都成100蚊，你記住呢個密碼啦，R617。R617啊1978啊。R61978。係啊係啊。OK。哦，咁細地鐵，哦，我知道點解撳唔到出嚟啦，因為咧佢俾政府咧 keep 睇住嗰啲微信同埋個戶口嘅，佢已經停咗1年唔俾佢嚟㗎啦。哦，喺銀紙有得來往咧，好麻煩，所以我撳唔到出嚟，應該係咁。冇理由我撳咁多次都冇辦法，同佢有來往都好麻煩。尤其是金錢來往，上一次因為佢就係收咗啲唔應該收嘅錢，所以差啲坐監添嘅啦。係啊，真係要好小心。今次你唔去嗰度食飯都係好啊，佢哋冚唪唥都係黃絲嚟嘅。到啦，OK，你好。好敏感嘅，而家 keep 得好嚴啊，所以我叫你見到面先講嘅。好。而家呢度立咗國安法嚟嘅話，歡迎回家。係啊，要小心啊！而家好唔係講笑。好。佢上一次嗰啲邪教，佢收咗人啲錢啊！我天樂。收咗人哋嗰啲不應該收嘅錢啊！所以今次我撳唔到俾佢。我覺得少啲機妙好啲啊！而家都面臨審判啦。邊個審判？天父爸爸，呢個世界都喺度捉緊啲人㗎啦，邊個犯規都捉緊㗎啦。尤其是我哋香港，我國安法。我外國收錢啊，好付費啊。OK。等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想坐啦。好。嗱，你會咁嘅？點關第三門啊？呢度呢個房俾你住先，睇下你係咪要住幾日住就。嗱呢啲嘢等喺呢度啦。好，唔該。等我執埋張床啦。好，我執下，我執。我都唔得閒做咁多。我執，唔使理，我執。多謝。歡迎依靠阿梁天樂嘅，不過而家見到佢都係金錢上都有啲破口，我就唔叫佢啦。係。因為費事添加麻煩。係。